大家一定要好清楚呢樣嘢喎，唔係話土還土就心還心喎，係咪啊？如果咁你就大鑊咯喎，啊！所以佢個淨土喺邊度嚟㗎？淨土係由個心去顯發出嚟㗎嘛，有關㗎嘛，所以佢若得淨土先淨其心啊嘛。如果淨土同個心冇關係，我淨個心嚟做咩？啱唔啱？係啦，就話我哋要淨咗我哋嘅心，呢個就係個因，呢個係個果啊嘛。我哋點樣會得到淨土啊？因為我哋嘅心淨，同唔同意啊？係咯，嗱，所以今日同你哋講嘅嘢係希望一步一步去帶，所以我哋正話就話沒有無明，我已經係解脫咗啦。生往何處？係啊，我就想問翻你哋啦。我都唔明，淨咗佛或者緣覺，都會好似諗下，喂會福中咗咁，即係話翻落享中咗咁，係咪先？因為話唔可以退轉嘅，唔可以翻轉頭，咁真係淨佛啦，係咪先？呢一個咧睇落去好似好淺，但其實係好深嘅意義就喺度嘅。啊，冇無明啊，冇無明嘅時候我哋解脫啦，咁我哋生往邊度咧？咁大家同學，我正話已經講咗一啲。你話無明咁咗冇執執，一飲即係天道福佢重就諗，即係又要翻轉頭，就諗唔通呢樣。如果你話淨咗菩薩嘅，唔翻唔到轉頭，咁我掂啦。唔係我而家問緊呢度。嗱，我正話剛才解釋咗呢啲嘢啦，咁大家同學，我希望每一樣嘢有陣時咧係由你哋去問翻你哋咧，所以你哋可以去答翻我。點解咧？如果我每一樣嘢都我講我答嘅，咁你哋變咗就唔識思維噶咯喎。即係我去問一樣嘢，我就俾個答案你，咁就變咗你永遠都係一個唔識諗嘢嘅人。唔緊要話你答得點係冇問題嘅，但係呢個係啟發你乜嘢啊？一個思考力啊！人咧就一定要有一個，首先有一個高度嘅思考，你先會進步㗎。你唔思考嘅，即係好似我話我係當年我喺旺角喺佛堂，咪有個師姐同我講咯。佢話：定義居士，佢話你唔好問我咁多嘢啦，你講個答案我聽咪得咯。唔好要我諗啊！甚至乎有啲，即係我唔講邊位同學啦。你唔好問我嘢啊！嗱，你問我嘢我走㗎啦，我唔嚟聽㗎啦。佢唔知道人哋問佢嘢，我唔係為難你啊。係啦，點解要問你嘢就係我想了解你啊嘛。啊，你如果係有啲問題嗰度，我會去幫你。你大家嚟學嘢做乜嘢先？都係希望可以能夠解脫你嗰個人生嘅裏邊嘅痛苦啫嘛。成佛嘅意思咩叫成佛啊？唔係喺個天嗰度坐喺度，我放光打兩個關鬥嚟睇嗱，我而家成咗佛啦咁，傻瓜嚟㗎！嗰啲雀仔夠飛上天啦，咁你又唔見我成咗佛，係咪先？成佛唔係呢樣嘢，真正成佛就係佢能夠去超越人間裏邊嗰一種嘅順逆、苦樂嘅呢啲全部嘅呢啲咁樣嘅執着，佢都能夠去超越。呢個就佢就成佛。所以佛陀咧，人哋問佢啊，你佛係咩？佛就係覺，佢覺悟咗。佢覺悟咗宇宙人生嘅真理，佢見到實相，佢睇到真實嘅生命。但係我哋睇到係虛幻嘅。咁而家咧就係話，好多時啲人就話我而家我係凡夫啦，咁我就生同死啦，咁好啦，咁我成咗佛啦，咁佢就話俾你聽，當你能夠成咗佛，你就會有去你嘅淨土啦。咁咧就變咗咧，佛菩薩咧就唔入呢個世間啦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呢個世間係污垢㗎嘛。咁正話我咪話俾你聽咯。呢一個咁樣嘅論點係唔存在，因為如果你話世間係污垢嘅話，咁呢個世間咧就只係得嗰啲凡夫而喺度住嘅，即係佛菩薩。當佢能夠覺悟啦，佢就要離開呢個世間。
當佛菩薩佢有呢個覺悟嘅呢個能力，佢使唔使仲要離開世間啊？佢要離開世間，佢先至可以覺悟，先可以成佛。佢個功夫佢都有限啦，係咪？我話你咁污穢呢度有乜嘢？你污染我㗎，我梗係成個佛，唔會㗎，係咪先？當佛菩薩嘅時候，佢已經有咗免疫力㗎啦嘛，係咪先？佢仲驚乜嘢啊？我嚟邊度我都冇問題，係咪先？係啦。咁就係我希望呢個問題就帶領大家，因為如果大家唔了解呢，你哋而家講緊嘅呢一啲人係一個相嚟嘅，淨土係咪個相啊？係啊，啱啊。讀過《金剛經》啦，嗬，凡所有相點啊？皆是虛妄。呢個係先係一成嘅佛法啦。咁所以我而家問大家啦，嗱，俾盡貼士你噶咯喎，冇無明啊，我哋覺悟啦。我哋身往何處啊？有冇同我答啊？現在。乜？大家去諗下好嘅。我希望我哋呢一度咧，呢一班咧係精英嚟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唔好個個淨係識坐喺度。嚇？乜嘢啊？未夠班啊！我哋。唔係唔緊要啊！努力中。呢個世界上每一個人都可以往上升嘅。如果你原地踏步坐喺度嘅，你就永遠都係咁嘅，明唔明啊？係啦，我哋呢個人又唔係多，係咪先？我又唔係特別叻，又唔係博士又教授，你唔使驚啊！即係我同你哋都係一樣嘅啫嘛。就係絕係有啲人係咪先識話我準啫。嚇？有啲人明白話我準啫，這都真係冇啊！誒真係有㗎。冇啦，你自己覺得。嗱，蠢呢一個係你自己個，係咯係你自己去標籤出嚟嘅啫嘛，係咪？唔代表呢度個個坐喺度嗰啲師姐個個都話係啊，你真係蠢，冇人咁樣講啊嘛。阿志強，呢個都係一種妄念嚟㗎，係你自己去製造出嚟嘅啫嘛，佢唔係一個實際嘅嘢嚟㗎。嗱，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去諗一諗，嗱，係啦，即係話我哋有無明，我哋生於世間；我哋冇無明，我哋就成咗佛，我哋覺啦，或者成菩薩，或者成阿羅漢啦。啊，咁究竟我哋而家所以話阿羅漢咧，佢哋有啲咧我就唔入呢個世間咯喎，因為我已經點啊，要離開佢啊嘛，係咪先？呢個世間係污穢啊嘛。咁而家嚟講就係我哋剛才講就話係咪咧？世間係不垢亦不淨喎。點解啊？因為大乘佛法都係咁寫喎，係咪？世間係冇所謂垢同淨，只有人嘅心先有垢同淨嘅啫喎。咁所以垢同淨唔關世間事㗎。咁唔關世間事，我嚟同你有乜分別咯？係咪先？佛菩薩可以上下天，可以落下地獄，係咪啊？地藏菩薩啦咁講，係咪先？地獄未空，誓不成佛啊！係嘛？佢都要入地獄啊！我乜入地獄，誰入地獄啊？係咪啊？點解佛菩薩佢可以連地獄佢都敢去啊？我咪講咗俾你聽咯，佢有免疫力㗎啦嘛，佢唔會污染佢㗎啦嘛。哇！如果你成咗菩薩，哎呀，我唔敢去啊！一陣間容乜易落到去地獄啊？罰埋我㗎，唔會㗎，啱唔啱？係啦，咁所以即係話，而家就話翻俾你聽啦。因為呢度，當你能夠明白呢度咧，好緊要。即係呢一行冇無明。我喺ACC 曾經有一個學員問我講完12因緣啊，咩輪迴啊，佢話咁老師，我想有個問題問你。佢話如果冇咗輪迴，佢話我哋去邊度？嗱，佢問我呢個問題啊。佢話有輪迴就新世間啊嘛，就輪迴。佢話冇咗輪迴，我去邊度？咁我當時我點答佢咧？我話唔係你去邊度，係你個心去咗邊度。但係佢唔明，其實我答咗佢啦，係你個心去咗邊度？你去邊度係你個心啊嘛。輪迴都係一個獎嚟啦。你去三惡道係咪你個心啊？係啊，輪迴都係一個獎。你所謂喺個人間裏邊係咪都係個心啊？冇離開啊嚇！你所謂去天道係咪同個心就有關啊？成佛同菩薩有冇離開心啊？冇，都冇離開啊！所以話萬法都係為心嘅啫嘛，每樣嘢都喺個心裏邊去顯現。佛菩薩都冇離開心㗎，凡夫又冇離開心啊，畜生道都冇離開心啊，係咪先？所以我咪就話咯，
我咪答咗你咯。我話你個心去咗邊度，係嘛？咁呢一個係要智慧嘅嘢，係需要自己去去覺悟，唔係人哋去俾個答案你。所以喺禪宗裏邊咧就最好啦，就係佢永遠唔俾答案你嘅，就要你自己去諗。即係逢係去到呢啲高度嘅裏邊嘅時候咧，就係希望點解佢唔俾答案你咧？佢希望由你自己去啟發出嚟。咁大家可以去討論一下㗎。係啊，咁你話係咯，我哋而家如果我哋有業力啦，咁我哋真喺呢個世間就抵死啦。我落三個度我抵死啦，我做咗咁多嘢，但係我而家冇做咯喎，冇業力咯喎，解脫㗎咯喎，已經係覺悟咯喎。咁我覺悟裏邊，咁我去邊咧？咁啊真係問下自己喎，係咪啊？有冇同學可以答啊？無處不在，處處啊無處不處，咩話？處處處處處處不在，無處不在，度度都有。即係冇乜嘢，即係冇乜嘢係固定嘅，係啦。因為你個心係處處安靜。係啦，咁嗱你咁啊嗱咁你哋都唔係唔識答嘢，唔識諗嘢噶嘛，咁都係一個答案嚟噶嘛。嗱呢個同學就處處，處處嘅意思即係任何嘅地方啦，啱唔啱？係咯。咁仲有冇啊？仲有冇同學？淨係得佢一個可以答。大家要勇於咗去答下呢啲問題，係啊，去思考下好㗎，真係㗎。啊！即係呢個亦都可以睇到你嗰個悟性有幾多啊？如果人哋講俾你聽嘅答案唔係由你自己去啟發出嚟嘅話咧，呢個唔係你嘅悟性嚟㗎，明唔明啊？即係我講俾你聽嘅啫嘛，你只係執住我嘅答案㗎啫嘛。但係如果由你自己去慢慢去啟發出嚟，所以就好咯，即係唔緊要㗎。而家冇所謂驚答錯一樣嘢㗎。嗱，我再強調，我問你哋嘅嘢咧，你千祈唔好哎呀，咁我係咪我蠢啊？應該答嗰啲嘢啊點樣？唔係，當你肯去思維嘅答案，我係希望引發你能夠去提升你嗰個思考嗰個能力，同埋嗰個覺知嗰個能力，明唔明啊？係咯。心念你想去邊就去邊㗎啦。心念你想去邊啊？咁即係我覺得一樣咯，係啦。即係如果佢想去救度眾生嘅，咁佢係從菩薩佢已經去世間啊，去地獄畜生道啊，一度去救度眾生。咁就冇其他同學有一啲回應咧？冇啦，明啦。阿淑晶。初以為心天道。在何處，身在何處，即係好似我理解就佛陀咧，佢其實喺世間嗰度覺悟嘅，但係佢都仲係喺呢個娑婆世間喎。佢度眾生，因為佢係覺者覺悟咗，但係佢個身仲喺呢度，但係佢個心已經覺悟咗啦。咁佢心在何處，身在何處咯？雖然佢喺個世間都係娑婆世間，但係點解佢會係佢係做到眾生嗰個？我哋係眾生咧，因為佢已經覺悟咗，覺者覺悟咗，於是乎佢個肉身都仲喺世間㗎。咁即係嗰個心在何處，身在何處？即係譬如你個心其實係每一樣嘢都係由個心開始引導你去做呢樣嘢。你個心想乜嘢嘢，你然之後有行動嘅，即係我嘅理解係咁樣。好嗱，我引用《金剛經》。喺《金剛經》有人問佛陀啦，即係佛陀，即係問佢啊個如來啊，即係你喺邊度嚟啊？你喺邊度去啊？就你邊度啊？咁佛陀咧就已經係跟住去答佢啦。佢話無所從來，亦無所去。有冇實際嘅來咧？有冇實際嘅去咧？佢話我只係如是來，如是
去。嗱，咁大家要理解咧，就呢樣嘢啦。所以我哋話不來不去，即係如果成咗佛，我哋覺知嘅時候，我哋仲執住我哋去邊度？當我哋一念一起，係咪有相出嚟？一念起就已經係個相嚟㗎啦。呢個就係執著。冇喺佛菩薩裏邊啦，所謂你話淨土嘅嘢都係人哋嘅描繪出嚟嘅。佢冇所謂去佢邊度，係佢本身能夠去成佛嘅時候，佢個心係一種好安然、好寧靜。但係佢唔係去執住呢樣嘢，有個相喺出邊。所以真正嘅成佛嘅人咧，佢唔係去一種向外求去得一啲嘅嘢。福報係咪都向外啊？係啦。但係喺佛菩薩裏邊嘅解脫咧，佢唔係去攞嘢，係去放下。學佛咧就係要你做個心，所謂清淨嘅嘢就係因為佢已經放下，佢唔會追住喺世間嗰個色聲香味觸咁嘅時間，佢仲邊有實際嘅來咧？佢仲邊有實際嘅去咧？佢只係如是來，如是去，即係意思話俾你聽，隨緣而來，隨緣而去，明唔明啊？佢度眾生，佢話實無眾生得滅度者。我度眾生，根本我就冇眾生可度。咁我度眾生係隨緣嘅啫嘛，係咪先？有眾生嘅時候，有需要我咪去度眾生咯。咁但係，當我哋能夠去放下呢一樣嘢嘅時候，有冇實質嘅個眾生裏邊？如果當呢啲嘅眾生啊，即係我哋所謂去度佢嘅時候，我哋都係因應眾生嘅條件而我哋先要去做，啱唔啱啊？如果當我哋所謂冇眾生啦嘅時候，我哋都係隨緣㗎嘛。所以話有緣即聚，緣盡就則離。即係佛菩薩都係因應呢個因緣啦，因為佢成咗佛，佢可以有佢自己嘅因緣，但係佢嘅因緣等唔等同你啊？唔同㗎，你有你自己個因緣㗎嘛，啱唔啱啊？你有你嘅業力，係咪先？我係要做業啊，係咪先？有啲人係啊，即係我當佛陀企喺度啊，嗱，要輪迴㗎，我要受報嘅點啊？我係要咁啊，咁佛陀佢都冇計㗎喎，無緣係難度㗎喎。嗱，咁所以喺呢一度嚟講咧，即係話當一個成咗佛嘅人，就亦都好似正話啊，即係嗰啲同學講啦，即係處處嘅意思，即係話佢根本就冇所謂嘅，冇所謂去邊度，就好似我剛才話，冇所謂就去邊度，我去邊度都係因緣嘅啫嘛，明唔明白啊？咁所以佢冇呢個相嘅，係嘛？大家明唔明呢度先？係啦，咁所以話如果問你啊，佛菩薩佢無明，佢冇無明啦，佢成咗覺啦，咁佢去邊度？根本就冇一個答案。一有一個答案，佢去邊度嘅時候，佢就已經有一念有相出嚟，冇錯啦，係啦，咁即係希望大家都明白呢樣嘢啦嚇。好啦，咁跟住就同大家要分享翻啦，就話六根。佢話我哋呢個世界係點樣嚟嘅？我哋呢個世界啊，咁佢咧就跟住咧就話有六塵，跟住就有六識，啊，六根、六塵、六識，我哋叫18界。啊，呢度希望同你哋打翻嗰個底啊！六根裏邊咧就包括咗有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、意。六塵咧就呢個咧就係色、聲、香、味、
咁跟住咧，綠色咧就眼就有顏色，嗱呢度全部都係嗰個識別嚟㗎啊！眼有顏色，聲音有聲音嘅耳識、鼻識啊，即係一路落啦，嗱呢度啦。好啦，咁呢度六根六塵，六根六塵咧喺佛教裏邊咧就叫十二處。嗱，呢啲係佢哋嗰個專有嘅名稱，即係呢行加呢行，佢話就十二處。咁加埋綠色三六係咪18啊？咁啊叫18界。咁六根就同咩有關咧？六根咧就同五蘊。嗱，呢啲都要打開個底。如果唔係喺出邊嘅時候咧，你就聽到咧就蒙查查啦。色聲色受係啦，色受想行識。人咧，佢話人係乜嘢咧？人咧就係五蘊。色咧就係包括咗，色就包括咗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。嗱，呢個就係色法。而呢個色咧就係一種意識嚟嘅，明唔明啊？啊，嗱咁所以五蘊同六根有冇關啊？有噶嘛，係咪？啊，咁即係話我哋喺呢個世界裏邊，喺唯識裏邊都有講啊。唯識裏邊啦，就係你點樣能夠去起到你嘅業力啊？係咪先？咁就首先有我咧就係五蘊。啊，咁佢哋叫做四大有啲啊，所以我死嗰陣時咧就四大分離，地水火風啊，四大咧就地水火風，水火風四種嘅元素，聚合就成為咗我哋而家所謂人啦。咁所以當我哋死嘅時候咧，嗱地咧就係我哋個身體嘅骨啊，嗰啲骨骼啊、肉啊之類。水就係我哋嘅血液，火就係我哋嘅溫度。所以死嘅時候個身體咪冷啦，係咪啊？即係摸落去凍冰冰咁嘅人啊！啊，風咧就係我哋嘅呼吸，我哋嘅呼吸停止啦，啊冇呼吸啦。咁所以呢啲全部都已經即係已經所謂滅啦。好啦，咁而我哋喺呢個色咧，就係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。咁但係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咧係冇辦法造成我哋有嗰個造業嘅。咁造業咧就最主要嗰個功能就係色，係咪啊？啊，即係我哋眼睇到一啲嘢，如果我哋冇咗意識咧，我哋起唔到嗰個所謂嗰個分別啊、執着啊嗰個感受出嚟㗎。你覺得呢個人靚唔靚？你覺得呢啲舒唔舒服？你覺得啲嘢好唔好食？全部都係由邊度嚟㗎？譬如你話啊，我而家呢個舌喎，舌就味咯喎，哇，真係好味啦咁。咁最主要咧，呢個舌咧就係個工具嚟嘅啫。佢透過舌頭，因為舌頭係分別味㗎嘛，啱唔啱啊？你唔會揾隻耳嚟去分別嗰啲味㗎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分辨嗰啲味道好唔好食？咁但係佢最緊要都係翻去個色啊嘛。我哋剛才講啊嘛，舌有舌識啊嘛。咁呢個色咧就其實就同個心啦係有關啦。咁個心裏邊咧，佢當呢5個係一個 sales 嚟㗎。喺向外嘅，可以向外界去接收一啲嘢，啱唔啱啊？啊，咁佢啊喺外界接收咗啲嘢翻嚟嘅時候，就傳送翻嚟我哋嘅心識。喺我哋嘅心識裏邊咧，就起咗嗰個6、7、8識啦。嗱，呢個識裏邊就分為咗6、7、8識，記唔記得啊？綠色咧就係我哋嗰個，即係我哋個心意識啦。咁7咧就係呢個就末那識啦，呢個就阿賴耶識啦，呢啲咁樣啦。咁即係話咧，一般嚟講，當我哋去接觸到啲嘢嘅時候，我哋最基本好似個冷氣機冷啊、凍定熱啊咁，呢個就係我哋個第6識直接去感覺嘅。咁第7識咧就嗱，我哋剛才話呢個第6識嘅時候咧。
我哋可以去感受到啲嘢，冷熱啦。咁但係跟住深一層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去到第七識，就分別同埋執取、執着。執着咧係一定從分別裏邊嚟嘅。你冇分別就唔會去執著取呢樣嘢嘅，你一定係分別咗先，分別咗呢樣好，呢樣唔好，你咪篩選咗佢咯。好嘅嘢我咪想攞咯，唔好嘅咧想排斥佢咯。無論你攞同唔攞，其實都係一種執着嚟嘅。好似係兩樣嘢唔同，但係其實都係一個執取嘅心。我喜歡，我唔喜歡，都係一種執取。我好中意你，我好嬲你，都係執着。明唔明啊？啊，即係你會追住一樣嘢嘅，只不過即係話我中意嘅嘢我就去攞，我唔中意嘅咧我就有個抗拒嗰個心。啊，咁呢種就係執着。好啦，咁喺呢個第七識，當佢更深層喺呢度想嘅時候，即係我有感受，我跟住喺我腦裏面去諗啊，越諗就越多嘢啦。啊，咁所以點解我哋有陣時話日有所思，夜有所夢？平時我哋累積咗好多嘅思想嘅嘢，就喺我哋嘅心裏邊。咁而呢個心咧，心識咧就會儲存咗喺我哋嘅第八識阿賴耶。輪迴嘅時候嘅同學記唔記得係邊一個識去輪迴啊？第八識。係啊，第八識。點解第八識可以走去輪迴啊？儲存係啦，儲存咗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等於嗰個 USB 入晒啲嘢落去。咁你話我哋而家嗰個 mon 嗰個電腦殘啦，即係好似咁啦，眼又朦耳又聾，嗰個機壞啦，跟住就將個 USB 掹咗出嚟，跟住點啊？又輪迴咯喎！輪迴睇下你個緣，你殺邊部機啦？咁啊，係你同嗰部機嘅緣分咯，即係你邊個阿媽會生你啊？咁你同你阿媽一定有緣分㗎，唔係阿媽揀你啊，係你自己投胎落去㗎嘛，係咪先？你同佢個姻緣裏邊，你自己好。阿媽同你嗰個胎，即係同你自己個神識嘅嘢，好似一個攝石咁啊！有嗰個引力嘅時候，你就會投胎落去俾佢，就係咁啊！咁所以嗱喺呢度嘅時候，我哋咪知道我哋嘅第八識佢儲存咗。雖然我六七識，如果當我哋嗰個身體，我哋真係所謂壞滅地水火風所謂滅嘅時候，我哋嘅六七識帶唔走。六七識係跟隨我哋嘅身體而起嘅，即係等於我有個冷氣機凍啊！如果我死咗嘅時候，我離開咗，我個身體仲感唔感受到啊？感受唔到，我唔會再諗呢啲嘢㗎啦。係啦，咁嗰個時間就獨立咗，變咗我哋咧就喺個第八識去運作嗰樣嘢。嗱，呢個好緊要。咁你所以有啲人話：我都死咗啦！啊，你死咗仲你呢個第八識有冇去 delete 到㗎？冇㗎，你裏邊嘅嘢仲點啊？喺度㗎，所以話要話阿閻羅王有本簿，咪呢樣嘢咯，知唔知啊？你冇得唔認㗎。當你個八識一儲存咗啲嘢咧，你就會成咗，因為呢個八識係心識嚟㗎嘛，佢心識會導向咗你一種業力。呢個業力一定有一個牽引帶住你行嘅，啊，咁你話有冇得揀啊？係冇得揀㗎，因為係你自己㗎嘛。你中意賭你自然，一見嗰張賭台就會攝你埋去，係嘛？你好色嘅，你見到女人嘅，咁你直情隻眼色啊係咁啊，哇係咁追住佢望，明唔明我講啊？咁啊跟住生起個感受，哇正啊！跟住嗰個思想點啊？佢係我老婆好啦，點啦咁，你咪追住嗰念咯，一路去咯，啊咁所以喺呢個八識嘅裏邊咧，佢可以造業啊。但係呢個業力裏邊包括咗惡同埋咩啊？善，係咪啊？咁但係你咁惡業嘅時候，你嗰個去向話去邊度啦？如果你有惡嘅業力，你一定係去唔好嘅地方。如果你係有好嘅業力，就好似我哋剛才話，生喺人間或者生喺天道，即係大家都生存，不過就即係。如果惡業重嗰啲，佢係辛苦啲，即係好似而家喺呢個世界係嘛？你係李嘉誠個仔咁啊！哇，係咪啊？即刻唔同晒啦，係嘛？啊，哇！人哋閒閒地啊，住間屋都過億，係嘛？佢俾少少俾我都幾百萬都好啦，係咪？啊，
嗱咁啊，即係話即係大家唔同業力咧，有唔同嘅報。有業力咧，有業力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叫做有報業報。所以我哋有報身，我哋而家嘅身體叫報身。我哋依報嘅就有報土。咁呢啲咧都係從業力裏邊而衍生出嚟嘅，得唔得？嗱，咁而家係咪好清楚？即係話五蘊啊、六根啊、六塵啊、六識啊呢啲，唔好話自己唔知咯。大家聽咗翻屋企要溫習㗎，要再睇嘅，因為呢啲佛教裏邊一啲好基礎嘅一啲嘅理論嚟嘅。咁亦都係日後裏邊咧，即係同你講十二因緣，佢都離唔開呢樣嘢。你講四諦法一樣都離唔開就咧，就係呢樣嘢。只不過即係我細分啲同大家，即係希望打好個底，大家都聽過。我再深入一啲同大家去分析，好似而家咁出嚟。咁大家睇咗呢度有冇一啲問題咧？嗱，我正話剛才講咗咧，唔好淨係聽咗就算啦。即係有冇一啲地方仲想阿 Sir 再講嘅咧？我想請問第八識係咪冇得離開㗎？啊、一定第八識係咪一定永遠跟住我哋？第八識係一種儲存嘅嘢嚟㗎嘛，唔係永遠跟住我哋㗎。如果永遠跟住我哋嘅話，嗱，第八識咧，你要知道呢個八識田咧，本身呢個八識田咧，佢有冇儲存佢嘢啦？我用另外一樣嘢去話俾你聽，你買個 USB。本身買翻嚟係咪空㗎？活好啦，咁我哋因為我哋有受想行識，我哋咧跟住儲存啲嘢落去。你剛才問我啦，咁佢係咪永遠都跟住我㗎？係咯。我想問下，可唔可以清空㗎？你個 USB 儲存咗啲嘢係咪永遠唔使得㗎？唔係咯。唔係係啦，嗱咁你都明啦，原來可以洗㗎喎。你個第八識可以 delete 㗎嘛？所以咧，咁你呢一種咧，我哋咧嗱呢個叫識啦。所以佛教裏邊咧有一個叫做轉識轉啦，可以轉嘅喎，成智嗱。如果剛才話佢一定要跟住我哋唔可以轉嘅，仲可唔可以轉？唔得咯，佢儲存咗個嘢一定係咁噶啦，冇得 delete 嘅咁樣，梗係唔係啦，係嘛？可以改。你今日可以係一個爛賭嘅人，你可以係一個唔爛賭嘅人。你今日但係可以係之前已經係爛賭，已經係儲存咗㗎。唔係注定㗎。唔注定嘅。爛賭唔係注定㗎，爛。所以嗱，好好啦，嗱咁但係你話之前一路開始問嘢，你之就前有嘢講啦。係中意個女色咁啊，今世見到女色就會中意追住佢，咁嗰啲係已經係嗰啲係屬於乜嘢咧？我明你講，不過我而家希望即係引導你，即係等你去答你嗰個問題。咁所以嗱，大家同學咪好咯。當你嗱，你哋有嘢問，你都唔係冇嘢問㗎。你有嘢問嘅時候，我先至知道我想講啲咩俾你哋聽啦。嗱，我哋剛才講咧，即係你話你呢個所謂業力啦，業力裏邊嘅嘢啦，即係喺個八識田嘅裏邊嘅一樣嘢，佢唔係固定嗱。就算你話佢我哋剛才講，你話佢係賭先，賭就一個賭仔啦嚇。咁喺呢個賭癮嘅裏邊，佢首先嚟講，我哋講啦，我哋成日講翻我哋本來。嗱，大家一定要學呢樣嘢。如果你話呢個賭，佢係一種宿命嘅，宿命即係話與生俱來已經係有㗎啦。即係個 USB 一買翻嚟，會唔會儲存咗個賭來㗎？唔會㗎，本來係咩？記得係空。呢個係我哋本來。佛教成日講嘅真實嘅本來就係呢樣嘢。當你講呢啲嘢啊，賭啊〜